我跟住今日咧，我哋即係陳美詩啦，阿監製咧就買咗個蛋糕，因為阿大飛生日啦。咁我哋就一齊慶祝下啦。咁啊叫咗好多細件嘅，即係一齊去 share 咁樣。咁我都同阿大飛同我哋啲拍檔講，我覺得如果以佢哋咁嘅水準咧，事實上咧喺門前開鋪咧係絕對有呢個能力嘅喎，即係唔好講租金，佢個水平我講緊係一啲都唔輸蝕喎。因為我第一次食咧已經我諗超過1年㗎啦。超過1年前咁啊，有個朋友咁就約食飯，咁啊佢又遲嚟咗，咁啊又話我要地鐵站攞餅啊！我地鐵站嘅心聽地鐵站攞餅，唔係你去嗰幾間係嘛？你又咁咩爭啲講係啦，因為即係以佢我認識佢咁耐，都係即係有啲要求㗎嘛，咁啊唔原來咧就係咧一間喺網上嘅鋪頭嚇，哇！咁一食咧驚為天人，咁後來又再食啦，咁發覺咧呢間鋪頭咧佢有一樣嘢咧做得好出色，就係嗰啲 mousse 啊，好滑係咪啊？好一來又滑啦，其實 mousse 好得意嘅嗱，你打到佢好輕飄飄，好似即係棉花咁樣 ，OK 嘅喎，即係我又覺得我見到好多地方都可以做得到咁樣，但係咧。調翻轉，如果你要嗰個 mousse 咧，好強烈、好濃味嘅，咁亦都好多人做到。咁但係嗰啲好濃味嘅咧，通常都會係啲人工味好重啦。但係濃得嚟咧，即係你個 cream 或者你個 mousse 咧，係會即係好油膩啊。咁相反咧，你打得好輕嗰啲咧，又好似淡喵喵咁樣。即係如果你能夠咧兩者拿捏得好啱咧，又輕。啲味道咧又 fresh，又好味嘅話咧，真係唔係咁易，冇睇個 mousse 咁簡單。其實係而家頭先係即係我哋食嗰啲大部分，呢間店買翻嚟呢個大部分都係 mousse 嘅餅仔嚟嘅。咁呢啲 mousse cake 咧係頭先阿大飛講嘅啱啦。你要係食落去嘅時間，你有係light 即係輕盈嘅感覺，係啦。你輕盈嘅感覺之餘，你個味道又要濃烈嘅，適當地係好層次好分明地感覺到呢個 mousse 餅係喎，中間嗰層就係咩柚子啊，下邊係咩朱古力啊，或者你綠茶嘅時間有幾層唔同嘅綠茶嘅味道啊咁。咁呢個咧係你食落去嘅時間，味道層次好豐富，但係咧你又唔會覺得好流嘅。同埋我想問阿柱咧，以你專業嘅咁多年經驗咧，你打啲 mousse cake 咧係咪即係 keep 住嗰個 mousse 嘅新鮮係好緊要嘅咧？其實係嘅，呢個係你唔好以為係人都知啦。如果你係整咗即係你發起啲忌廉，咁嗰啲忌廉你擺喺雪櫃係傻嘅咩？點會唔快壞啫？係佢係唔會壞嘅，即係幾日都唔會壞嘅。但係就你會。即係如果你食落去好明顯地食到係新鮮做，同埋你等咗2日之後，嗰啲味道咧係明顯地有分別。咁我想問下你，你以前做酒店啦，而家自己做即係餐廳啦咁你哋嘅 mousse 會唔會擺2日嘅？通常就今日整。大部分聽日就一定要燒晒佢嘅，即係唔會用多過一日。你擺得耐咧，你就真係會係嗰個忌廉啊！佢個新鮮，你知道好似牛奶咁啫嘛，忌廉啊好似鮮奶咁。你試下等，即係你開咗個樽，你等2日咧，明顯地你會飲到啲鮮奶咧係完全會唔同咗。忌廉亦都如是。其實係啊，因為咧喺香港咧，即係前嗰排都有間佢話自己咧就好點樣出名法啦，因為係日本原裝入口嘅一啲檸檬嘅 mousse cake 嘅，咁mousse 啊 cheese cake 啊咁樣，咁佢賣廣告都賣得好行下，咁啊觀塘區有間分店嘅，咁就專登又走去試過1-2次啦嚇，咁但係發覺如果完全唔係嗰回事嘅，因為佢其實輸蝕咗咧就係響日本要運翻嚟，咁變咗即係樣樣嘢都爭啲啦，同埋我覺得 mousse cake 咧其實有2類啦，一類就係一啲即係朱古力啊、芝士嗰類咁樣，即係點講啊，沉實啲嘅味道。咁嗰啲影響可能反而冇咁大。但係咧，今日我哋食呢一啲咧，呢間店鋪咧，佢係好中意用啲鮮果嘅味道。係啊，即係果味重嘅 mousse cake。而果味重嘅 mousse cake，我自己覺得咧，做得最完美嘅咧就係一種酸度啊，即係好似酒咁樣咧，響個喉嚨定勾一勾你呢種酸度咧，即係酸甜。嗰種匹配令到你出晒口水嗰種感覺咧，你一唔新鮮咧就完全彎晒。不過頭先你哋一路講係講嗰個新唔新鮮啦，嗰個 mousse。咁當然啦，我覺得佢好滑啦，同埋我反而覺得你話係輕身嘅嗰類型啊，定係重身？我覺得係中間嘅喎，佢好似係。
但係佢最吸引我嘅係個樣啊，即係尤其是有一個即係好似檸檬塔嗰個，有一隻嘅即係甲蟲仔咧係黐住喺個檸檬塔，你覺得係一個畫嚟。當然其實佢其他都係好靚咯。佢靚得嚟咧，又唔係嗰啲即係好花，係即係有好多咧，佢個靚咧係你出邊，即係你個頂上面擺好多嘢，側邊黐到周圍都係咁樣，好多裝飾啊！咁其實嗰啲就唔係幾好食嘅。即使佢呢一杯綠茶咧，其實頭先即係佢用杯裝嘅呢杯綠茶，綠茶蛋糕。咁我覺得佢已經好吸引我，真係好想揾啲匙羹去滗佢啊！因為佢嗰個層次好豐富啦，而且個最面層嗰個咧係好令身嘅，好似好彈好有彈力咁樣。咁啊，大家咧即係如果真係有興趣試下嘅話，我覺得不妨咧上網睇下。咁佢有大嘅蛋糕啦，有細嘅蛋糕啦。我自己極力推介咧就係佢嗰啲即係果味嘅 mousse 嘅蛋糕咯。即係例如佢有啲係柚子啊，有啲係檸檬。頭先我食嗰個柚子幾好食啊！係啦，咁啊全部都 OK。咁當然佢仲有啲細個啲嘅蛋糕嚇。咁但係就唔好諗住即係你今日訂就今日即刻有。咁如果佢旺嘅日子咧，就可能要即係要隔一兩日先有。咁同埋就要喺地鐵站攞嘅嚇。咁啊係啦，但係佢喺網上購物嘅，亦都唔係個個地鐵站佢會係送到去嘅喎，係嘛？好聽。咁我又唔知喎，呢個部分通常都有專人負責，好幸福㗎，真係。好嗱，咁呢間係咩咧？一講可能好多人都已經知嘅啫。你講啦，呢個名咁特別，你咁中意。我唔敢，我驚你講錯。呢個真係。係啊，你好中意講㗎嘛。呢個名真係好特別啊！即係我拗地頭，阿監製話：咦，去阿大飛咧又好中意食呢間嘅嗰個咩名㗎？叫瓜婆喎。瓜婆咩啊？我唔知瓜婆乜嘢喎，又食蛋糕㗎。係啊，唔係食瓜㗎。係咯，真係攞命。又唔食煲仔飯嘅，攞命。係啊，唔係食 steak tartare 嚇，瓜婆叫做。咁但係即係我估就係一個日文嘅翻譯啦嚇。監製已經岌曬頭啦。咁啊嗱，佢個網址咧就 www.uriwari.hong.kong 嘅。咁啊講多次啦，uriwari.hong.kong。咁你又上去網址度咧就睇下，咁揀咗你中意嘅蛋糕之後，你就可以都幾難揀嘅。佢啲即係你上網睇得好靚嘅，個個都好靚啊！不過我覺得咁啊，我哋會上翻我哋一個人好心即係飲食得起咧。上翻去啦，係。咁我冇辦法㗎。其實仲有個電話嘅喎，大家即係都可以抄低佢啊，不妨啊，21356705瓜婆啊。咁但係我都再次重申，就係可以上翻飲食得起我哋嘅 Facebook 號碼。咁我哋將呢個嘅網址咧都抌上去。同埋將我哋見到嘅，或者我哋今日見到嘅蛋糕啊，嗰啲相咧都打埋上去，咁大家可以睇下參考下。然後跟住你咪上去佢個網址度慢慢睇啦，好冇？飲食得起。